咁今日咧，我真係同大家講下咩叫 social policy 啦，就希望同學咧通過我哋今次嘅簡介會咧，了解多啲我哋呢個 program 到底學到啲乜嘢嚇。咁呢個其實咧第一個就係講緊啲乜嘢係叫 social policy。當然係 social policy 就係講 social 啦。咁呢少其實咧，我哋會見到咧，當我哋喺呢個社會裏邊生活咧嘅乜嘢係同我相關嘅，我同呢個社會之間要 deal 乜嘢嘅 contract 啊咁樣。其實呢個其實係我哋 social policy 裏邊非常之關注嘅點咯。咁我哋呢個從我哋成個 social policy 嚟講咧，其實邊一科咧，其實都係需要 answer 3個問題咯。咁乜嘢咧？就係 social policy concern 乜嘢咧？當然係 concern 呢個社會嘅需要啦，包括咧我哋會關注個人嘅呢個需求啦，每一個嘅市民嘅呢個需要係啲乜嘢。但係咧，要點樣可以將每一個人嘅呢個不同嘅需求咧，都變做一個社會政策咧，要可以喺呢個社會政策裏邊反映出呢個就係我哋 social policy 裏邊非常之關注嘅點啦。第二個咧，我哋當然會睇到一啲嘅 social problem 啦，或者 social issues。咁同埋咧，當然我哋會 concern 成個社會點樣可以健康地發展，特別咧，譬如咧而家嘅 pandemic。而家呢個社會嘅一啲嘅呢個撕裂嘅問題啦等等，其實咧我哋呢個社會政策點樣可以 bridge 大家一齊可以睇呢個社會點樣反應咧？咁同埋咧，我哋都會了解下呢個點解會有好多嘅社會問題會出現咧？邊一批人點解會咁弱勢社群點解會出現咧？點解要貧窮啦等等？呢個其實都會見到好多嘅呢個我哋會需要學習點樣分析呢個社會，呢個社會嘅問題原因係啲乜嘢啦？同埋咧，我哋講緊呢個問題咧，唔係講緊一個問題嘅單一嘅原因出現嘅，至少要好多嘅。譬如咧，我哋會見到有價值觀啦，或者係呢個 underlying 嘅 philosophy，我諗都會影響我哋成個社會嘅呢個結構，包括呢個譬如舉個例子，你講緊呢個價值觀咁嘅熱情咧，大家會見到咧呢個香港啦，其實大家會比較關注呢個呢個健康問題，至少大家會見到，因為我哋之前有個 SARS 嘅經驗。咁呢啲都會見到咧，我哋戴呢個 mask 呢個口罩冇咁艱難嘅，但係咧外國咧其實推動呢一點都係好多 argue 都會出現嘅。其實我哋都需要了解點解會咁多嘅 argue，點解要人會咁簡單就會遵守，要人咧係堅持唔肯做呢啲嘢，其實都係我哋 social issue 裏邊都需要關注嘅。咁樣反而嚟講咧，如果係變咗我哋社會嘅一個政策，公共衛生政策上面咧，我哋要點睇咧咁樣？最尾一個咧，其實就係講緊點嘅呢個點樣做。其實我哋要關注政策咧，點樣製作嘅呢個製作呢個政策咧，佢嘅呢個途徑係啲乜嘢 ，pathway 係啲乜嘢。咁啊，大家會見到咧，我哋會關注到邊批人需要 engage 我哋做 policy making 啦。咁啊係 from top to bottom 咧，或者係 from bottom to up 咧。咁啊呢個其實咧都係我哋需要考慮嘅地方，或者我哋社會政策裏邊都會學到嘅啲嘢。咁第二個咧就係 existing 嘅政策咧，依然呢個社會變化到底係滯後咧，而話咧我哋要再改善佢，至少要做 policy review 啦。同埋呢一啲嘅政策咧，我哋諗到係好 ideal 嘅，但係咧實踐嘅時候咧，可能都會出現一啲需要 review 嘅地方。譬如舉個例子，你講最低嘅工資啦，咁其實會見到就係最低工資，當然我哋會想保護我哋呢個勞方，即係勞動呢個labour market 呢邊嘅我哋 worker 啦。但係咧會見到咧，當我哋最低工資咧，其實咧佢會導致我哋成本嘅升高嘅。啲 employer 咧，佢會用各種方法咧，可能係譬如咧逃避呢個，或者係譬如咧將呢個工種咧做減輕咗。譬如好多嘅呢個工作已經係唔見咗，佢寧願咧用 AI 嘅方法代替。咁呢少啲會見到咧，當我哋人本咧係比較高嘅時候，呢個最低工時係咪真係可以保護到我哋勞工咧？其實都係我哋值得我哋做好多嘅 review。咁同埋咧，我哋會可能係唔單止睇香港嘅政策啦，同時間我哋要睇外國嘅政策啦，或者係講緊福利國家嘅政策啦等等。我哋會想 follow idea from other country 啦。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哋係見到我哋要學習嘅一部分啦。咁當我哋呢個了解呢個社會政策過程之中咧，我哋要睇下呢個社會問題咧，大家會見到係比較複雜嘅，人同環境之間點樣互動啦？點解我要呢一種嘅？譬如咧，點解我結婚咧需要報備下，我係需要申請咧等等？呢個就係我同呢個社會之間到底係標乜嘢嘅 contract 啦等等。
同埋咧，呢個社會咧要點樣保護我咧？咁樣其實呢個相互之間，我哋都會喺呢個政策呢邊可能都會慢慢係有一啲嘅 course 都會講到嘅。我自己係比較係啦講呢個human development 部分啦。咁至少大家會見到咧，社會嘅問題咧，足以顯示出嚟一個社會嘅一個需求啦。咁 ecologically 咧，咁大家可能都會慢慢會通下，到底我同呢個社會之間，我同其他人之間點解係意見不同咧？咁意見不同之後咧，點樣可以被聚焦變咗一個共同嘅呢個利益咧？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學習之中會睇到嘅。第二個咧，其實咧我哋社會政策咧比較關注，唔單止係個政府所每一個政府咧，或者係通過呢個政策嘅呢個實施，點樣去照顧每一個人嘅需求，包括佢嘅 happiness 啦、well-being 啦、mental health 啦，同埋 human rights。同時間我哋要點睇到點樣 balance 住社會每一個人嘅呢個照顧，同時間要睇到社會可以點樣可以更加健康地發展。於是我都會 concern social quality 啦，同埋 social well-being 或者係 quality justice 呢啲嘢。當然我哋會見到有好多嘅，譬如咧弱勢社群啦，同埋咧我哋會有一部分會講緊其實有 powerless 嘅，咁就冇權利嗰批人，或者係講緊點解而家大家有到好多社會呢邊有好多嘅黑橋，其實可能就係 something problem， 咁有啲社會嘅問題係需要我哋研究下。咁於是會有啲嘅我哋課堂裏邊都會講，譬如咧可能係涉及到貧窮問題啦、權利嘅呢個分配問題啦、資源嘅分配、再分配嘅問題啦、公義嘅問題啦，同埋平等嘅問題等等。所以其實咧，我哋社會政策咧，其實係好希望培養一批有社會責任同埋社會良心嘅一個社會學家或者係社會工作者。咁至少大家可以見到咧，我哋又會考慮到咧，就係譬如咧 policy making 呢一部分咧，同埋呢個而家我哋譬如咧 pandemic as a new norm， 我哋點樣可以呢個因應呢個社會嘅變化咧，社會政策要點樣可以因應變化得更加好啲咧，因應大家嘅需求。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呢個社會政策呢邊要研究嘅部分咯。咁呢書其實咧，我舉個例子，譬如咧，我哋而家 pandemic 到底需唔需要我哋有呢個 control budget， 同時咧會唔會係要 deliver 一啲錢俾我哋現金咧？點解係澳門咧成日都要現金牌咧？香港點解好似又唔係好比呢個澳門嘅政府差，但係點解唔派錢咧？等等，其實呢個咧都係 policy 裏邊需要考慮嘅地方。咁社會政策就係講社會資源點樣分配同埋再分配，並保證咧我哋係相對嚟講比較平等，更加要講公義呢一部分。於是呢一方面咧，我哋唔係講緊我需要，於是我就可以攞到。咁樣點樣可以係配套呢一個政策咧？點樣係分配同埋再分配呢個資源咧？其實我哋社會政策裏面非常之關注嘅點啦。第二個呢個我哋要見到咧，社會政策咧最緊要係講保障同埋增進每一個人嘅福祉啦。咁當然係呢一方面咧，我哋要關注點樣可以做到政策會更加好嘅，就係我啱啱講嘅不斷講。咁意思點解我哋而家要唔排錢咧？外國派咗咁多，咁啊外國譬如咧美國派咗咁多錢之後，通脹要點算咧咁啊？咁而家其實都係我哋成個政策呢邊可能譬如咧講緊globalization and social policy 啊，呢個成個社會環境變化之後，我哋 policy 會點行咧咁。第二個咧，其實我都想介紹下我哋成個呢個 program。啱啱好咧，我啱啱呢個講翻下，我哋呢個 program 啱啱今年咧就係10年啦。咁2012年我哋係launch。咁咧其實我哋啱啱開始嘅呢個 program 其實咧係 under 我哋 social work department。咁意思其實成個 policy 嘅呢個 social policy 嘅 program 嘅 syllabus 咧，其實主要係同我哋社會工作咧係相關嘅理念而設立嘅。意思大家會見到咧，我哋比較 concern，譬如咧同社會福利界之間嘅關係啦、社區組織啦，同埋我哋社企等等嘅一個合作係比較多嘅。意思我哋呢個好多嘅呢個培訓啦，或者課程嘅呢個 tailor-made 出嚟嘅呢個課程，其實咧都係想回應下呢個社會嘅需求啦。第二個咧會見到咧，我哋呢個學生咧畢業之後，大家都會 concern 佢去邊咧咁咧有幾個咧咁大家會見到，大致嚟講會做公務員嘅有一部分啦，有啲人咧會做智庫啦，做一啲政策嘅研究啦，有人咧可能好似啱啱嗰科老師講嘅，可能做通識教育啦，又可能係去到呢個 run 呢個咩咧社企啦，有啲人咧會入到呢個政府裏邊做公務員啦，同埋咧政策上面咧可能會有人咧會入到呢個 party 呢邊咧做一啲政治團體呢邊嘅工作。而往年其實咧，我哋有啲同學咧，其實畢業之後都曾經最輝煌嘅時候咧，我哋應該有4個同學咧係立法會議員，唔係
對唔住係區議會嘅議員啦。咁於是乎咧都會見到咧，其實咧我哋呢個政策嘅呢個課程咧，好多學生咧就係投身對社會嘅服務之中係比較多嘅。咁咧亦有同學咧會去先 master 咧，譬如咧遇到公共政策啦，或者社會學啦、社會工作啦，同埋護理啦。有啲人咧會做 business 呢一方面嘅，因為我哋會講啲呢個社會政策咧同呢個 social business 係非常相關嘅嚇。咁因為我都想講下啦，其實咧我哋program 呢邊咧 master program 有社會嘅心理輔導嘅啦，同埋咧我哋社會工作嘅碩士課程，特別可以註冊做社工。呢啲讀完之後咧，其實我哋點解會同呢個社會工作之間相關咧？因為我哋社會工作不外乎係照顧人啦、關注人。呢啲我哋會做 mental health 方面比較 micro 啲，講緊 psychological mental health 啲嘢。但 macro 啲我哋會講政策點樣照顧社會福利政策，點樣可以即係照顧我哋弱勢社群。因為社工主要係做呢啲嘢。至少如果你今次你係冇機會可以報讀社工，咁我哋呢個科讀完之後咧，就係好大嘅機會就可以入到。因為過往我哋已經有一啲同學係已經入咗呢個註冊社工嘅呢個碩士課程，而家已經畢業做社工啦。咁我都係啦，想同同學講下呢啲。咁於是我將呢個成個呢個畢業嘅呢個出路咧，所有同學都已經有位出片呢個有啲畢業嘅同學咧，可能去自負啦。咁有啲同學咧，可能入到社企啦。有啲同學當然係做 program worker 啦。呢啲有好多嘅工種咧都可以做嘅。當然係做社會福利、社會服務嘅機構比較多啲。有人咧會入到學校或者呢個大學呢邊，譬如做 RA 啊咁。咁呢啲另外一部分，譬如今年咧，我有個同學我自己 supervise 嘅學生咧，佢今年就入到Hong Kong U 咧 PhD 嘅 candidate 啱啱攞到，咁佢 UST 嘅第1名嘅學生畢業嘅，我都好開心啊！其實我哋呢個 program 學生咧，其實質素都非常之好。咁第二個咧就係可以啱啱講可以入呢個社工啦，或者係社會政策啦，可以社會服啦，或者有一部分咧要去到 criminology 啊等等呢一部分。咁我哋呢一科咧點樣如果你入到我哋呢一個 program 咧，會學到乜嘢咧？咁同大家慢慢講下啦。咁我哋主要嘅呢個學分咧係66個學分。咁66個學分呢邊咧48個學分咧major core course。咁呢個大致每一個學分呢個學科咧都係應該有3個 credit， 至少要16個學科咧你可以學到。仲要咧我哋會見到有15個咧係應該係 elective。咁仲有一科咧就係 GE 嘅呢個 capstone course， 咁我哋啱啱標出嚟嘅就係 digital course 呢個部分，因為我哋想應驗呢個時代變化啦，高科技、數碼科技啊等等，所以呢個部分呢邊咧我哋啱啱改變 reconstruct 咗呢個 syllabus。咁大家見到呢一個 course， 如果你入到第1名咧，就係學呢幾科嘅。第一科咧就 diversity and social structure of the modern states。咁大家會見到對呢個社會嘅宏觀嘅一個把握，總體 overview 睇呢個社會點。第二個咧，我哋會見到係比較重要嘅一個 course，principle and theories of social policy， 就係 social policy 嘅基本嘅理論，包括出 human rights， 包括我哋會見到嘅，譬如咧講緊 social justice 啦、equality， 我哋每日都講嘅。但點解理解點樣可以實踐同呢個社會嘅現實咧先結掛鈎，同埋咧可以 integration， 呢個其實咧喺呢邊咧非常重要。同埋你講緊公義公平啦，我哋呢個社會嘅資源啦等等點樣分配就係分配啊等等。第三個咧就係 social justice and social movement， 咁咧因為我哋會見到社會個運動全世界都係好多，點解會要社會運動咧？我哋點解會講緊呢啲嘅運動？當然而家咧可能係都係需要考慮下呢個社會嘅我哋係想推動呢個社會嘅積極嘅變化。咁第4科咧就係 social research， 其實同其他學科都係一樣嘅。我哋希望咧係要專備我哋同學係有一個 research 嘅 mindset 啦。咁希望大家係用揀科學嘅方法睇呢個社會，唔係單咁感覺我中唔中意，我喜唔喜歡咁樣嘅一個簡單嘅感覺。其實咧，我哋係希望咧大家有一個比較 scientific 嘅一個 mindset 咧睇呢個社會，同埋睇呢個社會同呢個我之間嘅關係係啲乜嘢，同埋對每一個嘅市民之間嘅關係點啊。仲有一科咧，我哋可能同學都需要嘅就係第一科就可能係要講 elective 嘅 course 啦咁樣。咁同埋咧，有同學如果唔係 CIE 嘅同學咧，可能你要補一啲 GE course 啊。咁第二個成咧，你可能就要讀咧就係一科就叫咩咧？NPO 嘅呢個management。咁意思我啱啱講，其實我哋會同呢個社會企業之間嘅一啲嘅
密切關係。於是我哋會請咗一個 CEO 幫我哋搞呢一科嘅。於是同學會見到，當年喺學科上面咧會經常都會可能將佢旁證啲未來嘅 employer 嚇。咁我哋有同事會過嚟搞咗10幾年，幫我哋搞 CEO 呢一個 CEO 就幫我哋搞呢一科。第二個做 culture and social policy， 我啱啱講其實 social policy making 咧，其實係需要同我哋呢個成個社會嘅一鋪嘅價值觀係相關嘅。到底我哋係點解關注呢一種嘅價值觀，而唔係用緊另外一個價值觀？係咪全部都係歐美國家嘅價值觀係依然可以香港去用咧？而或者我哋睇其他嘅，到底要乜嘢嘅呢個係 concern？其實 culture social policy 嘅需要講呢啲嘢。globalization 咧，當然我哋會見到成個 globalization 之後咧，我哋成個 globalization 而家成個社會嘅格局都變化咗。咁咧呢個 from 呢個 worldwide globalization 變咗一個 regional 嘅一個 globalization， 我哋 social policy 要點樣演繹咧？咁 globalization 一定係講緊一個 economic 嘅 globalization， 同埋我哋講緊咩咧？講 capital 嘅 globalization， 同時間我哋會講呢個社會嘅發展咯。因為咧對於一個社會嚟講咧，社會戰策如果做得好嘅話，會導致成個社會或者一個 city 嘅呢個國際嘅競爭力係非常之強勁。而且香港其實係同呢一方面係非常之相關。所以如果香港想保持住國際嘅呢個競爭力，呢一科咧其實同學咧絕對可以考慮下點樣好好地學下。咁 policy process and politics 咁樣即係正如我啱啱講，其實成個社會環境之中，我哋需要理解下呢個政策嘅呢個制定咧，受到好多嘅影響，包括咗政治嘅影響，包括 election 啦、選舉上面，大家會見到選舉嘅時候咧，大致嚟講都係評咧打評都係講緊宣傳下我嘅社會福利啊，或者係社會服務啊等等，其實都係講緊我哋係 user friendly， 我哋 citizen 嘅 friendly 啊等等。咁呢啲都會見到咧，我哋會同呢個 politics 相關。但係我哋做啲社會福利咧，可能係使錢啦，但係點樣賺錢咧？呢個相互之間有冇咩同政治角力之間嘅力量有關係咧？其實而家大家睇 USA 可能而家都會見到一啲嚇，咁啊香港其實都係有。咁我哋會睇翻呢一科咧，其實都係講呢個社會政策啦，同埋呢個政治角力之間嘅關係。咁同埋咧 social policy in Chinese societies， 咁因為我哋香港咧係同呢個 Chinese culture 相關嘅，因此我都會睇到比較闊啲嘅，譬如咧麥卡台灣或者新加坡或者係同呢個我哋移民出去嘅呢個 Chinese society 同我哋 social policy 相互之間有咩關係咁。咁同埋咧呢一科可能都有呢一個 semester 有同學，如果你需要補底，你可能要就係補住呢 course。如果係 Year 3嘅話咧，咁我哋會Year 4嘅話咧，我哋同學咧都會見到咧有一科非常重要做 honour project 啦。咁我自己係 coordinate 呢一科嘅，咁其實咧就會 prepare 同學咧未來可以 equip 同學咧可以係做 RA 啊，或者係 pursue 呢個 further study， 譬如咧做 master 讀呢個 master 啊，或者 PhD。咁呢個 honour project 呢一科咧其實係一個 one year course。咁我哋會見到咧，其實我哋老師咧係每一個老師都一個人可能帶4、5個同學啦，咁喺1對1可能做好多嘅好 intensive 嘅 supervision 嘅。咁第二個咧就係要2科同學要讀嘅，大家會見到同 social enterprise 相關嘅。咁同埋咧我哋會見到咧係講緊可持續發展，社會點樣可持續發展，就包括點樣係收入平衡啦，同埋咧我哋呢個社會政策之間咧點樣去保證我哋人可以發展，同時間呢個社會可以可持續發展。包括環保嘅議題啊等等都會出現，咁同埋有3科嘅 lectures 啦，咁同埋咧我哋會睇最尾1年咧，咁大家會見到最尾一個 semester 咧就比較多啲係 research 相關嘅，或者相對比較呢個需要咧比較 advanced course 啲嘅，咁4字頭都係 Year 4嘅同學要讀嘅，叫 policy analysis and evaluation。咁其實真係講緊我哋要做 comparison 啦，仲要做呢個 review 呢個 policy。而且同學讀完之後咧，會睇呢個政策咧，唔係講緊感覺點樣，而係有一個系統化你可以評估同埋呢個檢討下我哋 existing 嘅呢個政策啦，或者一啲嘅呢個福利嘅呢個措施等等，同埋咧有另外一科咧就係講緊 management 啦。咁我哋講緊行政上面嘅呢個管理同埋呢個行政上呢個 NGO、NPO 之間嘅關係係點樣？同埋咧我哋會睇呢個不同國家之間政策嘅比較啦。咁同埋咧有一科嘅 elective， 我哋第5個 elective 就係最尾一年咧一個 semester 咧就要讀嘅。
我哋呢個elective 咧應該要8科嘅，咁同學咧會揀5科，咁我哋都會見到咧，我哋啱啱就係 reconstruct 咗嗰個 syllabus 啦，咁意思我哋會見到有2科咧係比較深嘅，咁一科咧就係 CD， 即係因為咧我哋會見到咧而家呢個 CD 咧同呢個社會嘅剪裁相關得好廣啦，好緊密，同埋咧有一啲同學咧會未來如果 prepare 同學入到呢個社工行業呢邊 ，CD 係非常重要一個範疇嚟㗎，意思我哋會變咗一個 Community Development and CEP 啦，就係 Community Economic Practice。咁第二個咧，其實咧係啦，我自己做出嚟嘅就係想我哋同學多啲政策嘅人咧，要對大數據有啲敏感度嘅，意思要對呢個數據反映出嚟政策嘅趨勢咧，或者呢個社會嘅需求咧，其實係同政策數據係非常之有相關嘅。呢個大數據咧，其實咧係非常重要嘅。意思我哋對呢個 data analysis 嘅同埋 modeling 嘅方法啦，咁同埋咧，我哋有啲同學咧可能會入到未來要做 program worker 啊咁樣 evidence base 我哋需要檢討下呢個 program 做得行得好唔好咧咁樣。意思我會增加一個叫 program evaluation 嘅呢個科目，呢一部分俾大家。咁亦想希望同學咧畢業之後咧係有能力咧做少少簡單嘅一個 research 啦。咁同埋咧下低啲嘢咧都會見到咧 elective 比較好多同學都比較中意嘅 youth and citizenship 啦，即係 as a youth 咧我哋點樣行使自己公民嘅權利啦，同埋 youth 點樣變化啦等等，咁要 gender 議題啦，同埋 poverty and social exclusion， 即係講緊扶貧咧或者減貧咧，其實咧係世界級嘅問題。咁喺香港可能講緊唔係講緊絕對貧窮，但係相對貧窮我哋點睇咧咁樣？意思貧窮嘅議題係非常之重要嘅，係我哋社會福利同埋社會政策裏邊非常之需要考慮嘅地方。同埋咧，我哋講緊 pension and retirement protection， 就係講退休完之後，咁我哋會見到咧社會政策比較關注咩咧？弱勢社群。唔單止從 gender 角度咧，我哋要睇嗰個咩年紀比較細或者係有年紀比較老嘅人咧，佢係貢獻一世然之後退休完之後，係咪最尾一部分係咪好越酸嘅生活咧，或者可以好好嘅 quality 嘅生活咧？呢個就係 pension and retirement protection 呢一科要講嘅。當然而家最尾一科咧就係講緊咩咧 public health care system 啦，唔單止了解香港啦，同埋我哋要睇歐盟啦、歐美國家係點樣行呢個 public health 嘅 care system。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course 裏邊嘅嘢。咁我哋呢個 program 咧要6個咧關注嘅聚焦嘅點，希望可以係通過呢個課程之後咧，畢業同學咧其實可以連自己6個焦點嘅點咯。第一個咧就係推動政策嘅呢個制定同埋檢討啦。咁呢啲你見到咧係同呢個第三界別相關嘅，譬如就我哋會入到社企啦，或者做呢個自負啦，或者做第三方做檢討啦，或者 program evaluation。第二個咧，其實咧同學咧係可以學到一個非常重要嘅呢個 mindset， 就可以學下呢個社會分析呢個社會嘅危機啦、需求啦，同埋咧社會嘅權利。咁大家會見到，其實啱啱我講嘅社會政策咧，非常之想培養人咧變做一個社會良心啊，對呢個社會要監管噶嘛，唔係政策想講乜就乜咯。呢所以我哋要檢討啦，但係我哋需要科學化咧分析呢啲嘢。咁呢所以我哋要推動社會運動啦、社會公義啦、社會公平公義等等。第四個咧，其實大家會見第三個咧，其實會見到咧我哋會睇大中華區，因為我哋有 localization 嘅本土化啦。咁政策咧唔係講緊外國講乜我就講乜，外國點樣做我哋即刻要可以 adopt 嘅。咁如果咁簡單就唔需要讀書嘅。咁實際上面我哋係需要做 localization 本土化啦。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咧，我哋會睇大中華區咁樣文化對我哋知道政策到底有咩影響。而家係多元文化嘅，譬如咧我哋移民文化啦，仲有呢個中西合璧嘅呢個香港，對香港嘅政策到底有咩影響等等。咁同埋第四個咧，其實咧我哋會見到我哋會做咩咧？重點嘅一個討論，做 seminar 啦，做 workshop 啦，有啲嘅呢個請呢個社區工作好有經驗嘅人翻嚟同我哋做呢個分享啦，同埋我哋社工啦等等都 involve 我哋呢一科裏邊嘅，依需要好多做政策嘅呢個研討，同埋我哋同社會工作學系咧就要好多嘅 connection， 依需呢個社會工作學系呢邊好多經常有嘅，譬如咧 lunch seminar 啊等等。其實我哋都會 join 嘅，都要 open 俾我哋同學參與嘅。咁呢個坊間裏邊 innovative 嘅一個 service 啊，或者係有咩政策嘅一個檢討關注點咧，社工係非常之敏感嘅。呢啲我哋會經常都會同佢哋有一啲互動嘅一個討論同埋研討啦。
同埋咧，我哋啱啱見到咧有好多嘅呢個研究啦，同埋我哋會跨學科嘅呢個綜合啦。ECVD 會見到咧，我哋呢度咧仲有呢個除咗呢個 honour project 做 supervision 之外咧，我都要有 academic advisor。你知每一個老師其實會喺屋企一啲學生咧，即係入邊做咧，我哋一個老師會貼身照顧我哋嘅學生。咁啊，同佢係一個 regular 有啲 meeting 啦，同佢有 personal needs 啦，或者 personal issue 都可以同你嘅 advisor 傾傾。同埋咧，如果若然你有啲咩academic 上面或者學業上面有啲咩困難咧，同啲 advisor 可以傾得好密切啲嘅嚇。咁呢個其實都係而家我哋呢個 program 裏面嘅特色。呢個第六個咧，其實咧都會有啲嘅實質嘅，譬如咧我哋會揾啲嘅機構啦，包括我會帶我啲同學咧落 field 啦，咁啊，譬如咧舊年我都會帶同學去呢個元朗啦、屯門啦，或者邊遠地方睇寮屋啦，睇呢個房屋問題點解解決唔到咧？點解元朗區咧或者係新界咧好大嘅一片土地咧就唔可以用啦等等？咁呢個咧其實咧都係一啲嘅實質，同你 course 裏邊有相關嘅。咁有啲咧，我哋可能係譬如咧會揾啲 party 咧俾學生做呢個 attachment 啦等等，即係 NGO 啦同埋 NPO。咁其實 prepare 同學咧可以未來去揾工嘅時候咧，你可以做 program worker 啦，就了解一下呢個成個機構嘅呢個環境同埋呢個價值觀係咪同你自己個人嘅 personal 嘅 value 係咪好相異咧咁樣。issue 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希望咧培養同學乜嘢咧？咁當然我哋希望同學咧有啲政策嘅檢討嘅能力啦，同埋我哋要國際嘅視野啦。咁樣當然咧，我哋重點會擺喺大中華區嘅。第二個咧，其實咧會見到咧，我哋係希望同學咧係了解呢一科咧，其實係同好多學科係可以相關。譬如咧，可以同環保嘅政策相關，又可以同公共衛生啦，又可以同呢個政治關啦，又可以做呢個議員啦，又可以同社會服務嘅 design 相關嘅。咁同埋咧，我哋會見到咧，係希望同學咧有能力咧可以鑑別到呢個社會嘅需求，乜嘢係最重要嘅，要做啲 prioritizing 嘅。咁啊有啲能力咧要分析啦，要了解，同埋要可以應驗啦，當然要有檢討嘅能力啦等等。同埋咧，我哋係希望同學咧可以有應用呢個分析嘅能力啦，同埋咧要宏觀啲了解批判思維係非常重要嘅。我哋唔單止簡單多一種 model 就 OK 嘅，可能我哋要 integrate 好多嘅 model 先可以係 localize 一種好嘅學方法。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呢個課程裏邊希望係培養同學嘅一個 critical thinking 嘅 mindset 啦，同埋你有一個 social consciousness， 就係社會良心啊！我哋不斷講呢啲嘢。同埋咧，希望同學咧可以了解特別嘅一啲特別嘅政策，譬如咧呢個 education policy 啦，呢個public health 嘅 policy， 同埋我哋會講緊呢個譬如咧 social welfare policy 等等，其實都會了解譬如特別嘅一啲嘅社群啦，譬如咧 gender minority 啦，或者係講 minority 啦，或者係講緊我哋會講緊 aging 嘅 population 啦，或者 young people 點樣 take care 佢哋。其實呢個都係我哋關注點，同我哋社工其實好 close 嘅。點解我哋社工咧係非常之喜歡我哋 social policy 嘅同學咧畢業之後可以入讀呢個社工嘅呢個課程，就係因為好相關嘅相似嘅價值觀。咁 admission 嘅 requirement 大家都知道咧，其實同其他嘅相關嘅，其實我哋冇咩特別嘅揀選嘅。不過咧，當然咧 social science 嘅咧，我哋會比較優先啲嘅。當然我哋對呢個GPA 有少少有啲嘅呢個concern 嘅。即係如果有需要嘅話，我哋會有啲嘅面試啦、interview 啦等等。其實咧 interview 唔係講緊想考乜嘢，最緊要係想知道下係咪我呢一個 program 真係適宜你嘅興趣咧，同埋咧你未來真係想同我哋呢個社會政策相關或者社會服務相關嘅議題相關咧。咁同其他嘅呢個 program 一樣啦，我哋有好多嘅 information 俾大家。咁大家可以，如果你係想知多啲咧，你可以上網啦，同埋通過 email 等等聯絡我哋啦。係啦，大致都係咁嘅。睇下有冇咩問題要問下。